Hello 啊，大家好啊！今日我哋就嚟呢度介紹 Minecraft。好啦，一入過嚟咧，咁我就要啦。咁咧呢啲就係我自己製嘅啦。先燒好晒啦，咁就搞啦啲礦物。我哋而家就開始生存，因為創造模式嘅。咁我哋就開住創造模式嚟起屋啦。咁我哋可以咧即係戴面具啦，啲頭係可以戴嘅，乜嘢頭都戴得。呢度得凋零、喪屍、啲，仲有苦力怕頭都戴得嘅。咁我哋試下先啦。呢度得，呢個都得，呢個都得，呢個都得，係啦。咁我哋會戴住凋零嘅頭。而家咧呢隻蜘蛛癲嘅啫，啲其他嘢嘅。有可能會跌多少少。啲肉咧有可能咧就唔會好似會即係有個飽食到食完都係會轉頭會覺得肚餓翻㗎啦。點解你細聲啲啊？你可以唔拍片㗎。好，我哋而家繼續玩。咁我哋都係唔着凋零頭。咁我哋都係戴翻頭盔啊，着住鑽石裝啊。咁咧，我哋今日就教大家就整啲紅色機啦。咁我就想俾啲嘢大家睇，希望大家中意啊！就係呢樣嘢，睇落係勁危險嘅呢樣嘢。睇住啊！大家咧，如果落礦場咧，唔俾你即係個礦區啦。寫住啦，就寫住去危險地方，係去前進啦，就咁寫，前進。前進啦，搞錯咗。如果你想咧將個框咧整好你個塊咧，咁你就去寫前進啦，前進啦。咁咧，我哋就咁得㗎啦。咁咧就咁啦。好啦，我哋就擠一塊。TNT 咧咁就而家搞錯咗啲嘢，咁要翻嚟。
追佢石，就追佢個先。打返前進啦，前進，搞掂。然後呢，我哋就追落，咁呢，然後呢，就爆炸。好啦，咁中意呢條片嘅人呢，咁呢就撳個 like 啦。唔中意嘅話就記得睇下大話。今日就教呢個叫做紅石啦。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